銅鑼灣燈籠街41至51號金龍大廈 E 至 F 號鋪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銅鑼灣燈籠街呢間牛羊蒸菜，佢話咧就係湖南菜式嚟嘅，不過係咪真係湖南菜式咁特別咧？我哋去試下啦 ，Ready Go 入去。好啦，開始進入店鋪裏頭啦。我哋呢度有我哋嘅招牌鹽菜扣肉同埋粉蒸肉嘅。邊樣嘢最好食啊？邊樣最好食？邊樣咩嘢？最好食。最好食啊！個口味唔同。哦，得，我睇下有啲咩先。好，多謝晒。即係你睇你想食辣定係唔辣咯？係啊。係啊。我想即係呢啲蒸菜。喺肉蒸籠上邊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菜式放咗喺度㗎，咁即係要自己慢慢選擇啦。好。仲有邊啲餸？需要飯啊？一陣先。你介紹多兩個餸俾我啊！唔辣嘅蒸嘢，即唔辣嘅。其實我哋多數都係有少少辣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？呢個係辣椒炒肉，但係佢唔辣嘅。豆嚟嘅呢個係咪？唔係辣椒炒瘦肉。唔辣嘅，咁試呢個。呢個好食嘅呢個。食唔食得㗎辣喎？俾個番茄炒蛋喎。多謝多謝。另外我想要兩個湯啊。OK，多謝晒。小生意啊！好，唔該。跟住就去咗付款區度俾錢啦。俾完錢嘅時候咧，就見喺鋪頭個牆身咧都有佢嘅鋪頭嘅簡介歷史㗎，由佢成立直到而家嘅。店鋪裏頭都有啲座位嘅，咁嗌咗嗰幾樣餸咧都放咗喺台面度啦。咁佢嗰個菜式都算不過不失啦。茴香肉丸咧就28蚊啦，咁有一個辣椒炒肉就42蚊，粉蒸肉就48蚊，番茄炒蛋就28蚊嘅。咁另外個粟米豬骨湯咧就16蚊嘅。好，首先試飲咗個湯先，個湯就俾我感覺似清水湯咁啦。咁番茄炒蛋算 OK 嘅，而蒸粉肉咧就有啲保留啦。咁個辣椒炒肉就好食嘅，呢個肉丸我就不敢恭維啦。可能我唔係湖南人啦，咁唔係咁接受到咯。拜拜。由進入店鋪到離開店鋪，佢哋嘅店員都係好有禮貌、好熱情招待㗎。咁亦都有啲實體嘅餐牌可以點餸嘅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好啦，今次介紹到差唔多啦，拜拜。